我想買個新銀包。呢度有冇免費 WiFi？呢件衫有冇大一個碼？你幾時開始放工？你嘅電話號碼係幾多？我鍾意睇香港嘅夜景。我想學多啲廣東話。呢個幾多錢？我想叫一杯凍奶茶。呢間鋪頭幾點關門？你鍾意食咩生果？我唔該要一個外賣盒。我鍾意睇香港電影。呢度可唔可以影相？我聽日要交報告。呢度嘅 WiFi 密碼係咩？呢件衫有冇大一個碼？我嘅手機冇晒電。呢條褲太長咗。我哋不如睇戲啦。我唔該要一個外賣盒。你鍾意食咩嘢？呢個地方好靚。呢個公園好舒服。呢間書店有冇英文書？